本身搭10點鐘船嘅，但係早咗就唯有搭咗一班船啦，咁就冇得坐窗口位咯。好肚餓啊！落船即刻衝去官也街醫肚先。一入到嚟就覺得呢間茶餐廳好有澳門地道嘅感覺。都係要綠晒茶，不過要少甜少味，係。哦，得。一個月2次，以前咧我哋咧咗個牛腩嗰個份，同埋好多人食㗎。我哋見到隔離左右呢，大部分人都係點呢個雜扒意粉咯。雜扒意粉，生晒啦。落官也街真係勁多人啊！今日仲要係星期日啊！我覺得澳門嗰啲舊樓呢都幾有 feel。你哋蝦到咪得咯，我哋特別多。你唔得㗎，唔得㗎，呢條雞都咪。巴士行過嚟啊，幾大磅？唔係見過巴士，哇嚇親啊！34都得啊！Prospero il vento sulla
個代價。為應對澳門嘅瘟疫，曾經，所以祈求健康同埋平安。好靚啊隻貓咪！哇，高炒！你呢個你急唔高喎？你行下都啊？碌你落去就得。有啲人，等陣啊，等你行咗先。等。OK， 影咗。接地氣對身心有益，但係又有少少怕污糟，所以就整咗兩張紙巾喺度擦。呢度係倫敦人附近嘅一片草地。天色開始暗，街邊嘅路燈開始着啦。澳門條街道顯得好靚。跟住夜晚，我哋去食一間叫安東尼嘅葡國菜，喺澳門都好出名㗎。附近都仲有另外一間葡國菜可以選擇。而家12月頭，但都已經好有聖誕氣氛啦，附近。我好鍾意去店內好黃嘅燈光，好 warm 嘅感覺。
哦，好，thank you。叫咗個威靈頓牛扒，我都係買咗，唔知食落邊。食個牛扒好正宗喎。呢個飯真係超好食，係海鮮飯。唔會話好鹹咯，但係好夠味。水嚟嘅呢個係。清口，好吸引。海鮮飯係2人份量咯。急不及待想食個牛扒。我覺得夜晚嘅澳門係幾有 feel 嘅。